好，咁依家咧就鏟咗個黃蜂豆，咁啊當時我唔知幾大嘅，咁個黃蜂豆咧就喺前邊藍色布嗰個位置咧就有蜂豆裏邊啦。咁我第一樣嘢準備嘅，咁左手就有支番梘水啦，而右手咧就有一支 Wilson 牌嘅 One Shot 噴劑，咁就泡沫版嚟嘅。咁話說蜂豆大幾塊下，咁你幾幅相咧左右咧其實相隔一日嘅啫，咁所以都決定要鏟除佢啦。咁就話說有一日就諗住喐塊藍色布去第二度嘅，咁我喐塊布咧就發覺成隻風出咗嚟，咁我當時即刻走啦。跟住後尾再撩多兩撩咧，咁先見到頭先影相嗰個豆個位。咁我當其時就唔知佢裏邊幾大嘅，咁所以我都揾啲棍去諗住撩起佢噴一噴，睇下見唔到裏邊幾大啦。咁用呢支嘅方法咧，咁佢首先教你熬完之後唞30秒之後先噴，咁啊隔2米度噴啦。但係發覺咧太遠噴嘅話咧，啲泡就唔會發大嘅。如果近啲噴呢，我見佢啲泡慢慢長大啦。咁佢啲泡呢，就教你封住個巢嘅窿嘅，咁一封住佢之後呢，就慢慢噴成個巢啦。咁等啲黃蜂唔可以出唔可以入，咁啲泡慢慢滲入去呢，就可以即係毒死晒所有嘢嘅。咁但係最緊要都要毒隻蜂后啦，因為如果蜂后唔死呢，咁都冇用噶啦。咁同埋佢就建議最好就朝早或者夜晚去噴嘅，咁因為朝早同埋夜晚呢，就會最多蜂喺個蜂巢裏邊嘅時間，咁你想將佢一網打盡㗎嘛，咁所以就朝早或者夜晚。咁我噴嘅時間呢，而家大概夜晚7點零鐘度嘅。咁其實我一路噴呢，都有啲黃蜂翻緊屋企㗎啦，但係佢揾唔到位入。咁我都企喺度企近啲啦，咁我睇下佢有冇第二個位入去呢，諗住封埋個窿嘅。咁似乎就暫時頭呢個窿啦，暫時。咁我就見佢開始冇乜風出嚟啦，咁開始用啲嘢繼續撩起佢，繼續噴啦。咁啊睇下個蜂巢裏面究竟去到幾深啦。咁跟住上網睇呢啲人就話黃蜂呢，如果離遠噴佢呢，佢哋就唔知係邊個噴佢，就唔會釘你嘅。咁我見上網啲人噴到乜都唔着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買個保險啦，咁啊起碼着長衫長褲啊，咁啊買啲有啲網嘅帽啊，咁啊成套咁樣就即係好過短衫短褲乜都唔帶咁啦。咁原先我未見到個巢之前呢，咁我就唔知係蜜蜂定係黃蜂嚟嘅。咁如果蜜蜂，我諗住唔理佢嘅，因為你見我前面擺一兜嘢呢，就係啲肉桂粉嚟嘅。咁如果蜜蜂呢，咁有人教就擺肉桂粉喺門口，咁佢就會過幾日就會自己走噶啦。咁但係發覺佢擺1、2日都算冇乜反應，咁後尾再撩佢先至見到個豆。咁個豆一睇知應該就黃蜂豆嚟噶啦。你見黃蜂豆呢，個豆表面就係即係嗰啲好似紙漿，即係紙質地咁嘅嘢。咁係咁樣講下啦，黃蜂同蜜蜂其實有分別嘅。咁蜜蜂係採花蜜啊，就即係對環境好啲嘅。咁黃蜂呢，咁佢就係食昆蟲。咁其實害蟲管理嚟講，佢係算幾好嘅。咁但係黃蜂嘅針呢，就無限針嘅，即係佢針完你一次就唔會死嘅，唔同蜜蜂咁樣。咁同埋佢黃蜂豆都近我種嘢嘅位呢，咁會有機會唔小心踩中佢，咁就會 GG 嘅啦。咁而家繼續去啦，咁啊慢慢掀開張嘢，咁要睇下佢究竟裏邊幾大。咁我講埋支番梘水啦，咁番梘水呢，我就上網睇啲人教就溝啲梘液同啲水撈埋嚟噴呢。咁如果噴中隻黃蜂嘅話呢，咁啲梘液嘅張力就會張住佢，咁佢就飛唔到，同埋會窒息嘅，因為佢哋靠皮膚嚟呼吸啊。咁有番梘就會 block 咗佢嗰啲皮膚透氣啦。咁但係發覺噴極都噴唔中呢，咁同埋我就算噴中一隻呢，我發覺佢都唔係點樣停低咯。咁可能我啲比例少少問題。雖然你見我係咁噴呢，但係其實我想講係噴唔到任何嘢嘅。咁其實佢長期有5、6隻黃蜂就飛嚟飛去想翻屋企嘅。咁我見有一隻呢，就可能降落低啲呢，就啱啱掂到啲泡呢。咁啲泡就即刻即係黐實咗佢啊，咁佢即刻浸咗喺裏邊嘅。咁所以有時候見啲黃蜂飛近啲泡呢，咁我都試下用啲泡嚟噴佢，睇下可唔可以噴中佢嘅。咁而家揭到最尾嗰一忽呢，咁一揭起都見到啲黃蜂巢1忽2忽咁樣嘅。咁我懷疑佢之前應該一嚿喺度嘅。咁可能一揭起塊布就扯開咗啲啦，咁我哋見到都放題式咁樣係咁啊噴俾佢。咁我見到差唔多啦，都冇乜蜂繼續翻嚟啦，咁啊都係嗰幾隻嘅啫。咁同埋我見個巢就應該都係我幅相咁上下大啦，咁大概隻手咁大到。咁所以最尾都係諗住揾支棍拍佢，你話佢睇下會唔會漏到啲嘢喺另外啲位出嚟咁解嘅。
咁佢官網教呢，就24小時之後就再睇下個蜂巢仲喺咪度啊，或者仲有冇啲蜜蜂飛出飛入啦。咁如果再有嘅話呢，就再噴過嘅，就唔建議短時間內係咁噴嘅。咁雖然我都噴咗，我諗都應該有半支咁上下啦。同埋我就唔等24小時，我諗住聽朝一早去睇下個蜂巢會咩樣啦。好，咁嚟到第二朝啦。琴日噴嗰堆白色泡呢，咁而家就冇晒嘅。咁我都噴下佢啊，揾支嘢撩下佢，睇下有冇啲生還者啦。跟住琴晚唔知落個雨定打霧呢，咁都偏濕嘅，個成個環境都。咁完全冇乜動靜呢，咁睇情況就應該全部冧晒啦。咁而家諗住全部啲嘢掟晒出嚟呢，之後再 clean up 佢清理環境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個心勢凝住裏面仲有一堆呢，係見唔到，一揭開就會哇咁嗰啲呢，所以都比較小心嘅都。咁最大嚿嗰個蜂巢，咁我就揾垃圾袋執咗就抌咗就算啦。咁另外仲有啲散散地嗰啲蜂巢呢，咁我就諗住唔執由佢噶啦。咁至於啲黃蜂呢，我諗我唔理佢呢，啲蟻都搞掂佢噶啦，所以都由佢喺度咯。咁而家俾大家睇啲戰後狀況啦。咁所以呢隻 Wilson One Shot 泡沫版嘅殺黃蜂劑都 OK 嘅。